今集翻嚟咧，同大家講講電源線呢個問題啦。咁點解要講電源線呢？咁原因就係因為啱啱我搬咗去另外一個 area，咁另外一個 area 好似係轉咗另外一個制式嘅。咁而呢個電源線呢，就發生咗一啲問題。咁當然發翻轉頭嗰陣時咧，其實係發覺原來以前嗰啲嘢咧係買唔翻嘅，所以於是乎呢，我就加咗個叫新不如舊嘅。咁其實喺我過去嘅用電源線嘅話，其實我經歷即係轉 area 對我嚟講冇意思嘅。咁因為點解咧？我以前應付咗歐洲嘅電源線制式啦，我哋香港電源線制式啦，另外仲有就係台灣、日本同埋美國電源線制式嚟嘅。咁而發覺最近要買翻呢啲嘢嗰時咧，就發覺有一個問題，就係發覺好多劣幣驅逐良幣嘅事情。咁究竟邊度發生問題咧？咁今集同大家講講呢件事嘅。港人在外工作室實戰 Tech Talk。今日 Tech Talk 啦，我哋講翻轉頭就係fundamental 啦，就係講翻呢個我哋電源提供翻 power 呢件事。點解呢件事要兜翻轉頭咧？原來發覺就係個問題出現咗喺呢個生產方啊。生產方嘅意思就係話，其實而家我哋市面上充斥咗一大堆嘅嘢出嚟咧。而呢一大堆嘅嘢出嚟嗰陣時咧，就發覺呢啲嘢咧就係走平價路線㗎。咁唔係平價路線冇好啊，但係平價路線帶嚟嘅困擾咧，就於是今集咧就同大家講講嘅。當然就係呢紮線啦。因為其實呢條線咧，大家望到就係其實我最近啱啱入搬咗呢邊之後咧，就搞一啲工程啊。啱啱我朋友間鋪咧需要啲電線咧拉嚟拉去啊，做一啲臨時電力㗎。而冇辦法喺市面上我哋揾嚟揾去都揾唔到一啲叫工程用嘅嘢。於是乎就當然係喺呢個偉大嘅淘寶去揾啦。當然揾得到啦。但係發覺就係呢件嘢咧就會出現咗第一件事，制式跟唔到而家嘅制式啦，呢個第一件事啦。第二件事就係話嗰個耐用度。雖然佢都有標到，就係話喂你唔可以用太大嘅電力，過咗佢都有會產生問題、安全問題嘅。佢其實買嘅時候有提醒過嘅。但我細估唔到就當我將呢條線插咗落個風筒度。而呢個風筒只係開咗10分鐘啫，呢條線就跟住去發熱嘅。呢件事就係發覺係呢個問題啦。但係其實我哋翻出去市面上睇咧，其實我哋市面上面咧呢啲咁嘅所謂叫做家庭用嘅插頭咧比比皆是啊。又有大陸做，又有台灣做，亦有台灣本土做啦。其實個價錢都拉唔上去 over 500蚊台幣嘅，好似100蚊港紙都冇即係 something like that 咯。但係你見到呢啲產品比比皆是，而係你要買呢啲靚啲嘅嘢，或者係一啲叫做點講比較有所要求嘅嘢嗰陣時咧，坦白講真係冇啊。所以呢個就係現實嘅問題啦。我相信呢個現實問題都發現喺同樣發生喺呢個日本嘅。最近啱啱去完日本，去嗰度巴士又好，去翻呢個Big Camera 都好，我哋想買翻以前 Good Old Days 嗰啲所謂叫做我哋玩開 Hi-Fi 音響啊，或者係水貨時代嘅 Good Old Days 嘅一啲線咧，選擇已經冇乜啦，而係我諗同呢個 case 係一模一樣嘅。翻嚟我工程個現實工程嗰邊啦，其實我喺呢間鋪頭接手或者係佢嘅地點接手嗰陣時咧，已經有一啲工程級。所謂叫工程級嘅嘢，呢個都係喺台灣入邊即係本土生產嘅。而見到呢件嘢咧，就其實都幾好。第一件事佢兩面插啦，第二件事你見到佢都可以鑲落牆度嘅。第三件事咩咧？呢個最緊要個電木啊，你摸落去嗰陣時咧，其實係冰冰涼涼嘅。當然我去查過下啦。呢家係一個桃園生產嘅嗰件產品嚟嘅。當然佢用緊個係舊 version 啦，而呢個就係而家新 version 啦。原來睇翻其實問翻偉大嘅 Google 啦，究竟台灣最好嘅或者所謂叫做有質量嘅 MIT 嘅產品係乜嘢咧？第一件事，原來台灣有個標準嘅 BSMI 嘅標準啦。第二件事就係佢 recommend 咗幾個牌子啦。其中一個叫做PowerSync 啦。呢個 PowerSync 咧，其實我都去網站度望過下啦。當然第一件事係咩咧？就你呢條叫做
延長線啊。咁啊頭先坦白講，呢條線同頭先我開頭嗰條延長線咧，爭個價錢咧，坦白講真係爭一半價錢咯。我諗嗰個喺淘寶70蚊、50蚊至70蚊到啦。咁呢件大概100蚊到啦，100蚊港紙咯。咁其實坦白講，我寧願買呢條啦，呢個第一件事啦。咁第二事係咩咧？呢個有個叫 overloading 嘅。即係話你中間見到佢一個 overloading switch 嘅呢個咁，所以於是乎我當然係入咗手啦。咁啊至於另外仲有咩咧？就係呢條線啦，呢條 power bar 其實就係我哋嘅叫插板啦。其實同頭先嗰條插板差唔多嘅啫。咁啊，但係咧呢個價錢咧，其實多咗佢50蚊嘅啫。咁而呢個咧就係12個頭嚟嘅。咁啊摸過下啦，咁其實都係一個點講啊，都係一個幾有 quality 嘅嘢啦。咁啊，當然我哋要入手試試啦。因為點解咧？其實喺呢個 case 嚟講，第一件事我係喺家庭用品嗰邊我都會用啦。咁第二件事就喺 office 嗰度邊用啦。咁當然日後會係喺邊度用咧？就係喺呢個data center。咁其實係未去到 data center 之前咧，我都想了解下究竟而家電源線喺台灣呢邊咧係發生緊咩事。OK， 咁啊，今日翻嚟咧就同大家睇睇咧，就關於呢個電源線嘅問題啦。咁啊，當然事緣就係因為我啱啱搬咗個地方啦。咁同大家睇睇而家電源線咧，其實真係差咗好遠啊。咁啊，第一件事就呢條啦。咁呢條係咩嚟嘅咧？呢條係我大概10幾年前啦。咁啊，嗰陣時咧就去日本買啲電插頭翻嚟啦。咁當時其實香港就興緊我諗10幾20年前啦。咁香港興緊咩咧？興緊一啲叫做日本嘅電器啊，即係日本版電器110火嘅電器啦。咁啊當時就當然應運而生，就我需要買一啲就係兩腳插頭啦。咁但係當時買嘅翻嚟嘅插頭咧，即係拖板咧就唔啱用。咁呢隻咧我就喺當地買翻嚟啦。咁而家呢隻咧就揾唔翻啦。咁啊呢個就係 Panasonic 嘅電木嚟嘅。咁而家摸落去啲木咧，即係呢啲膠咧就冰涼嘅。咁啊唔同啦。咁所以呢個就係當年㗎啦。咁及後當然買呢啲啦。呢啲就係T 出嘅。咁但係都 Made in Japan 嘅。咁當然呢個都係呢個Made in Japan。咁但係啲木咧、啲膠咧就當然冇呢個 Panasonic 咁靚啦。咁當然而家我喺台灣啦。咁啊台灣咧就係得翻呢啲嘅啫。咁呢隻咧就係台灣自己做㗎啦。咁其實都摸落啲膠咧就麻麻地嘅啫，因為啲膠咧似乎呢啲已經係最好品質㗎啦。咁頭先大家睇圖片咧，其實都唔係好掂嘅。咁啊當然今次去日本咧，其實我就揾翻呢啲電㗎。呢啲 cable 嘅。咁呢啲 cable 係邊度嚟嘅咧？呢個其實就係 Sony 出嘅，當時 Sony 出嘅啲兩腳插頭啦。咁啊嗰時我買咗2、3條翻嚟，咁而家都用緊嘅。咁呢啲咧係咩咧？呢啲係叫舊式嘅喺呢啲radio 中心咧，就係喺呢個火車橋下面咧就買翻嚟嘅。咁你見到呢啲膠咧已經開始點講啊？已經開始溶溶地，你摸落去咧都係唔係好舒服嗰隻咯。咁及後我其實呢個頭我掹咗之後插咗之後咧，就駁落呢塊電板度嘅。咁呢個就係即係我諗呢啲線已經係20年㗎啦。咁另外仲有咩咧？就當然係最近我喺台灣買啦。咁啊台灣咧，其實而家台灣咧而家呢隻咧算係比較好少少嘅，質量好少少嘅，就嚟自呢個 PowerSync 啦，PowerSync 出㗎啦。咁PowerSync 出嘅咧，其實呢啲拖板咧就我覺得幾好用嘅原因咧，就因為佢兩面嘅嚇，佢有兩面啦，同埋俾你可以收螺絲啦，同埋周圍掛嘢咯。咁呢啲係所謂叫做工程級嘅一啲cable 嚟嘅。咁好在咩咧？第一件事當然係 Made in Taiwan 啦。咁第二件事係咩咧？第二件事咧就係佢呢啲係工程級嘅。咁相對嚟講就幾好嘅。咁呢個係咩？一開12面啊，即係因為佢兩邊嘅。咁你見到其實係兩邊嘅。咁
拆開嚟睇下先。掹唔開啲，台灣啲就係咁，冇乜嘢。咁啊其實呢個兩面嘅，咁兩面嘅好處係咩咧？當然係呢個可以插多啲啦。第二事就係佢呢度咧多咗個叫做 overload 啊，即係個超載嗰陣時咧，佢會有呢個 switch 喺入邊嘅。咁當然呢隻嘢咧，其實同呢隻嘢一樣嘅啫，咁都係有 overload 嘅裝置啦。咁當然呢隻咧就係我買翻另外一隻啦。咁呢隻其實同呢隻同級嘅，咁都係呢個就5公尺嘅。咁啊方便咧係咩咧？都係最重要就係overload 個問題啦。因為如果你拆啲線咧，其實我之前喺內地買翻嚟啲線之後咧，其實 overload 咧都幾大鑊下嘅。咁啊，所以呢啲就係工程級嘅一啲線啦。咁啊，同埋呢個線材咧，希望佢唔會溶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溶都幾大件事嘅。咁呢個就係有開關啦，有大細頭啦。咁呢個都係咯。呢個開關就喺呢度嘅，咁都有大細頭嘅。咁呢個就其實係而家最新嘅標準或者係工業嘅標準，大家做開工程咧，其實都係一個值得買好少少啦。因為始終我都係喺呢邊做工程啊，或者做一啲工業級嘅嘢咧，你見到都係要買翻呢個咁樣樣啦。咁當然即係其實今次最失望就喺日本買呢隻咯。咁呢隻咧其實已經係點講啊？我去到所有叫特價電器鋪啊，即係包 Yodobashi 又好，或者係呢個Sakurai 都，即係 Yodobashi 同埋呢個 Big Camera 都好咧。已經冇晒啲 Made in Japan 啦。咁啊呢個就係唯一買啲 Made in Japan 啦，同埋呢個就係有安全設計，同埋佢有埋呢個磁石啦，可以黐喺後面㗎。咁當然呢個另外再買咯。咁啊，我哋開嚟睇下啦。咁呢個就係唯一一個就 Made in Japan 嘅，咁就 Panasonic 嘅。當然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啦，而家今時今日 Panasonic 啲嘢都係嗱，如果比起幾廿年前嗰隻 Panasonic 啦，有差嘅，有公差嘅嗰啲電木啊，摸落去啲膠啊，都係雖然呢隻都係 Made in Japan，咁但係摸落去嗰陣時咧，都係有公差嘅。咁所以唔知係咪即係俾啲平嘢搞到亂晒龍咁anyway 就呢一紮電器咧就係會陪伴我喺台灣繼續做我嘅工作咯。咁啊，當然即係其實除咗呢個實物之外咧，其實喺Panasonic喺 website 啊、documentation 啊等等嘅嘢咧，其實都維持緊佢以前嘅 quality 嘅。咁當然即係喺而家呢個世代劣幣驅逐良幣嘅世代嘅話咧，其實佢可以捱得幾耐咧，真係唔知啦。咁啊，其實睇翻 Good Old Days 啦，唔係 Good Old Days，其實台灣舊式嘅電器或者係一個舊式嘅電器工程級啊，或者係我哋叫工業級入邊咧，其實都係遺留咗歷史痕跡喺度嘅。即係話其實包括咗即係大家見到呢一紮嘅咁嘅舊式嘅電器嘅 switch 啊，或者係喺呢個工業級上面用嘅啲switch 咧，都係用緊日本同埋德國嗰類咁嘅嘢嘅。咁啊，當然反觀翻屋企啦，咁其實最重要，其實呢一集我哋想講嘅就係除咗我哋屋企同埋寫字樓即係商業級或者係家庭級嘅電器嗰邊咧，就希望佢哋唔會走翻轉頭咯。咁而喺呢個家庭嗰邊咧，新建嘅樓咧，我相信你都會見得到，就係都係用 Panasonic 嘅 plug 啦，幾乎係一個 standard 啦。呢個第一個問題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其實喺呢邊咧，包括咗呢個台灣、日本同埋美國咧，都會有並存嘅，即係兩種 voltage 嘅並存喺度嘅，包括咗即係100、110、110、120同埋220並存嘅。咁呢件事咧就係我今次learn 到嘅嘢咯。咁啊至於其實 wall plate 咧已經喺個點講啊？我諗相信牆上面啲線咧，同埋呢個 wall plate 咧，已經係去到某一個 standard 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我哋嘅 last mile 其實頭先我哋講緊嘅呢個拖板啦，同埋最重要喺電器方面啊。其實電器方面，
更加可能大家更加難控制嘅就係電器方面嗰個 last mile 嗰條電線咧，究竟係咩一回事咧？咁我覺得大家真係要打醒精神睇睇，即係買嘢之前或者係點講啊，或者動手之前撳掣之前咧，真係要睇睇呢件事，因為其實呢件事咧就係同你嘅 office 嘅安全啊，同埋你家居安全係好大問題嘅。咁喺呢個點講啊，劣幣驅逐良，再講多次就係劣幣驅逐良幣嘅情況下咧，個價錢咧係反映咗一啲嘢喺度嘅。咁所以咧，今集就特登攞呢件事出嚟同大家講講咧，就係究竟我哋買嘢嗰陣時咧，真係要諗清楚或者睇清楚，究竟係一件咩回事咯。